係喎，J Y 啊，我想問下咧，命盤裡面睇唔睇到一個人究竟佢係適合租樓啊，定係買樓咧？其實睇到嘅嗱，好似我哋之前有講啦，咁田宅宮如果你見到有化祿化權咧，喺十年大運或者流年入邊咧，其實好大機會咧，嗰段時間咧，你係可以買樓置業嘅。咁但係你話如果冇嘅話咧，咁基本上就好大機會有可能嗰段時間你比較適合係去租樓咯。咁但係你話我見到化祿化權好開心啊，係咪真係即刻可以買到樓？咁你都小心喺入邊咧個田宅宮或者子女宮呢條線上邊咧係咪有陀羅星？咁如果有陀羅星嘅話咧，咁嗰一年大家就要小心，因為好容易揾到啲風水唔靚嘅樓，又或者係漏水嘅樓啦。原來呢啲都有一個學問㗎喎。係啊。咁但係你話萬一我好多煞星啊，但係我又想買樓，咁點算啊？嗱，如果真係你咁有錢啦，又好想咁樣去買樓咧，咁我就建議你有可能咧，你要揾翻啲好專業嘅命理師啊、風水師啊咁樣咧，去幫你哋去揀最適合嘅樓啦。好啊！大家快啲嗱睇下自己個命盤裡面究竟適合買樓啊，定係租樓啦。幼四玄學，活學活用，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啊 like 啊 ，share 啊。comment。